寫這一次對望呢個劇本嘅時候，我喺度諗緊，如果有一日我真係睇唔到嘢，我可以點樣確認自己嘅存在呢？當我收到 Modern Children send 俾我 Crystallize 呢首歌嘅時候呢，最初我以為自己係要拍一條關於對望嘅短片嘅，但係我慢慢開始做資料搜集啦，同埋同咗好多唔同嘅視障人士佢哋去相處，我發現其實可能我哋要講嘅係關於聆聽同埋陪伴。喺我哋開拍之前，我哋主創團隊同埋演員其實都去咗黑暗中對話嗰度體驗咗好幾次嘅。原來喺全黑嘅環境呢，你係冇可能有方向感，你淨係可以靠周圍嘅聲啦，同埋你僅有嘅觸感咧，慢慢摸住向前行。而喺呢個過程，我發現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就係你身邊同你一齊行嗰位領航員，嗰一種好安靜嘅陪伴同埋安全感。我諗就係我哋套短片好想呈現嘅嘢。我諗特別係喺呢個時刻嘅香港啦，我哋身邊會有好多人面對緊好多唔可以改變嘅困境。這一次對望想講嘅就係，就算我哋睇唔到將來，我哋會驚。真正重要嘅嘢係喺最黑嘅時候，我哋願意打開我哋隻耳仔，去聽下身邊嘅人嘅需要，靜靜地陪佢哋行出最黑嗰段路。